中意食牛肉乾咧就唔使出街買啦，自己曬真材實料，乾淨又衛生。重點係食材新鮮，零添加，俾小朋友食咧都好放心。平時用嚟做小食零食咧，就係比薯條、辣條好得多聲，好食得嚟咧又唔會上火。上次整豬肉乾咧真係3、4日食晒啦，今日繼續曬牛肉乾。嗱，買一嚿靚啲嘅新鮮牛冧肉啊，咁樣有彈性牛肉咧先冇打水嘅，點摸起身有少少黐手，但唔會出水嘅。做牛乾咧要切樹紋，唔好切斷啲紋路啊！咁長牛冧肉咧，我哋先將佢一開二先，再順轉紋路咧切細塊。嗱，唔好切得太薄啊！如果太薄咧冇口感嘅，一個手指咁嘅厚度。再將佢切成條狀。嗱，呢個叫做 N 字形嘅切法，兩邊都冇切斷佢，留翻少少。咁樣將佢切成條狀咧，就容易曬好多啦。牛冧肉咧好有肌肉纖維嘅，做出嚟嘅肉乾咧一絲一絲，特別好食嘅。嗱，終於切完啦！呢度4斤牛冧肉，千祈唔好切太細喎，太細冇口感，太粗咧又好難曬得乾。今日我哋做2個口味，一個五香味，一個麻辣味。嗱，先醃一醃啲牛先，放啲薑絲同埋葱段，再落我哋牛肉乾專用醃料，再淋少少高度白酒，殺菌得嚟又真香。多啲都唔怕嘅，最後曬時咧會揮發晒嘅。再每一碟咧落2茶匙頭抽，再盡情咁將我撈均勻。哇！真係撈嗰時已經聞到香味啦。嗱，今次整2個口味，有辣又唔辣，大人細路都啱食啊！而家醃佢1個鐘 OK 啦。因為天氣夠凍，有陽光曬牛肉乾咧，真係一流啊！嗱，揾個衫架咧將佢晾住，好似曬衫咁樣。天氣咁好咧，曬2到3日咁就 OK 噶啦。天氣咁好咧，曬2日就 OK 啦。哇，聞起身仲好香喎！依家仲未食得住啊，仲要一蒸一曬嘅。嗱，曬2日咧，已經變成豬肝紅色啦。唔好曬咁耐啊，曬2、3日就得噶啦。如果曬得太耐咧，真係會變乾柴嘅。嗱，曬時咧就好長嘅。我哋而家蒸咧，將佢剪細條佢，咁樣食嗰時就方便好多啊。剪到啲手指咁嘅長度 OK 噶啦。呢啲係咪內蒙古風乾牛肉？係啊，好食嘅內蒙古嘅呢個牛肉咧，雖然貴啲，但係比豬肉乾咧真係好食好多嘅。嗱，依家要蒸佢啊，全部放入蒸盤，鋪均勻少少，吸過用大火蒸佢30分鐘。蒸30分鐘咧，啲牛肉已經熟透啦。如果啲牛肉比較大嚿咧，可以蒸多10分鐘嚇。噔，哇，香到痹啊！將全部倒落燒機裏面，趁今日天氣好啊，我哋直接曬啊！今日天氣好，有太陽，有少少風啊，我哋曬一下就 OK 噶啦。嗱，上次俾貓偷食，今次咧曬高少少。終於曬成個下晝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嗱，依家咧變到好硬身啦。嗱，唔需要曬太耐㗎，曬太耐真係會變乾柴嘅。嗱，曬到呢個下晝咧唔會太硬，搣出嚟咧係一絲一絲嘅。哇，好靚嗰啲紋理。好香啊！哇，食起身真係好香啊，越嚼越香，一啲防腐劑啊、添加劑啲味都冇啊，可以食到好原始嘅牛肉香味。真係正！大家中意食牛肉乾咧，快試下整，真係冇推薦錯，好好食。一次咧曬多啲，將佢裝起身，慢慢食，密封起身，放1、2個星期咧都唔怕嘅。就係咁簡單啦！中意食牛肉乾，快啲試下整啊，超正，小朋友好中意嘅。